唔係好食得晒，但係好靚啊！上一集咧就帶大家去咗溫哥華幾個唔同嘅地方嗰度食好嘢嘅，咁今集嘅節目咧就繼續帶大家去到溫哥華東區嗰度飲茶。三文魚包呢個蝦好。之後咧就會去到市中心有100年歷史嘅西餐廳嗰度食翻個 brunch， 仲會去華人超市行個圈，翻屋企將加港澳3個國家嘅嘢食溝埋一齊試下味，最後咧再帶大家去列治文嗰度揾好味嘅港式嘢食。今日就嚟呢間時代文華飲茶啦，就喺 TNT 隔離嘅啫。糯米雞，你真係食先好喎，你唔好揾我幫你。千界帶子蝦餃好似好得意喎呢個，wasabi 嚟喎 ，wasabi scallop。第一樣叉燒酥 ，size 有啲細喎，而且得3個，唔知點分喎，4個人。哦，好多橙味啊！試下個橙味嘅叉燒酥先。哇，真係好橙味啊！有啲橙皮香，都幾好食啊！係細嚿咗啲咯，我覺得佢。呢個糯米雞真係幾大份啊！好大份啊！見到佢都有啲仔啊！嗱，你負責幫我哋試食下啦，睇下好唔好食啦啊！試食下。試食時間開始啦，有埋嗰啲咩嘅喎，黑色嗰啲米嘅喎，有埋啲哇，咁樣個樣又好似好食啲喎。嚟6片試少少，除非佢好好味啦，除非我食到停唔到啦。有冇咁犀利咧？睇下，我就中意佢有呢個黑媽媽嗰啲叫，係咪叫 Wild Rice 啊？係咯。係啊，OK 嘅。一邊，仲有蛋黃。雖然好細粒，但係真係有1粒蛋黃嘅，真係有1粒鹹蛋黃嚟㗎。但係佢係的士咁大粒嘅咯。呢個嚟緊，呢個好靚喎。哦，芋角啊？呢個咩？好啊好啊。請問呢個係咩嚟㗎？三文魚卷我哋有叫啊？哦 ，OK。哦，唔怪得我完全唔知嗰係咩嚟㗎啦。三文魚卷，哇，好似好正咁喎。而家食下呢個好靚嘅三文魚卷先啦，真係好似幾靚喎！你睇下佢，上邊係炒麵嚟㗎。好菜，有生菜，中間係三文魚啊！邊一片係三文魚咧？好似蝦咁樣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入邊係蝦，但係中個皮呢度係三文魚嚟嘅，即係個皮係三文魚，好香喎！三文魚包呢個蝦好好味啊！點呢個㗎？呢個係咪滑沙皮嚟㗎？哦，好味喎！咁樣又唔同喎，咁樣食得。哇，咁好味好多喎！一個味。哇！呢個炸兩個樣真係幾靚，就少少點一啲呢啲，再點一啲呢啲，多啲呢個。哇！而家試下呢個啦，wasabi嘅蝦餃，同埋帶子有帶子，蝦同帶子餃。睇下呢個蝦餃先啦，係帶子蝦餃。食到好少嘅滑沙皮味，真係有滑沙皮味喎，都唔少喎，越食越多喎。但係我帶子我唔係好食到喎，我淨係食到蝦咋。
prefer 普通蝦餃。今日就係嚟食呢間 Joe Forte 啦，1885年就有噶啦，好耐歷史㗎。呢間深受本地人歡迎嘅海鮮餐廳 Joe Forte 係我每次返溫哥華都必去嘅地方。我自己最中意係佢哋嘅龍蝦包啦，同埋 Chicken Ruffle。呢塊葉都好好味㗎。Even this one tastes great. You believe it? 大概係有少少苦苦地。當日阿女叫嘅 Seafood Chowder 都非常之鮮美，仲有佢哋嘅甜品 Tiramisu 都係一定要試嘅。佢哋嘅生蠔呢同埋魚都非常之受歡迎。不過大家要去嘅話呢，記得 book 定台，因為特別係中午嘅時候，通常都會超多人。哎呀，我最中意嗰個啊！哇，真係好 impossible 啊！哇，呢個真係好正喎！呢個哇，原來你睇下人哋正到出呢啲咁嘢嗱，大統華就勝啦，真係呢個真係超正啊！呢個一人一個啊，仲買埋 crème brûlée 耶！有得開箱啦！我哋今晚唔香出嘅喎，我哋翻去歐華甜味，哇，搞笑！咁邪惡嘅，我哋買啲嘢，好邪惡喎！喂，我哋今晚啲嘢，我哋今晚嘅 dessert 就綜合咗加拿大啦，呢個澳洲啦，同埋再加埋香港嘅嘢啊！哇，你咁多嘅，阿爸爸咁多咁邪惡嘅，我就我真係食，我食一啖正常嘅先。哇，個雪糕冇咁多，好細咋嘛？呢個入邊係點？呢個入邊係咁嘅。你食到啊？點解我塊冇嘅？或者我自己唔識食咧。其實我唔係好知道 truffle 係咩味。係，that's a problem. But yes, that's our problem. I can't taste anything that I haven't tasted before. 都幾得意喎，幾好味喎，令到成件事好味咗好多，係咪？你兩個覺唔覺啊？拎住個 chip 跟住再食，好得意喎，嗰種感覺係好特別，好正啊！Fat OK 啦，真係唔幫唔 fat 啊！我哋咁食法，呢個就係真係冇 cheap 咁好味，都係蒸幾好味啲，食唔腍唔係唔脆係唔脆唔係唔腍。好，就係呢度啦，呢度就係帝國中心啦。好細嘅呢度。係啊，呢個food court，我真係冇印象個 food court 係點樣樣。咩油條？老油條喺呢度？喂，係咪 Vancouver 嗰間老油條啊？以前燒咗嗰間。哇！我真係唔知幾多年冇嚟過帝國中心喎，嚟都冇入過嚟 food court 喎，我覺得。哇！一陣藥材味咁啊！沙爹牛米粉，跟住跟熱奶茶多奶，然之後一個葱油雞扒撈丁，同埋一個豬扒撈丁，同埋一個沙爹牛蛋絲，即係最尾嗰個係煙嘅，跟住嘅。OK，冇係咁多，係喺度食。佢未有個茶記茶檔都未食到啊！原來係同一個老細噶喎。喂，你個樣可以出得鏡噶嗬？哎呀，我呢個幾好啊！呢個佢話可以出得鏡啊，都係叫米喎，識貨喎。我叫同你同一樣。你兩個一份啊？定還是仲有一份啊？佢隻蛋都好似幾滑嘅，係咯。撈麵，即係撈麵係公仔麵，公仔麵要加錢嘅喎，撈麵係唔使加錢嘅喎。係啊，撈丁咯，係咯。如果你叫撈麵就應該係撈麵，不過佢係出咗賣。喂，有雪糕嘅喎，有榴蓮雪糕嘅喎，奶茶雪糕都有喎，越南咖啡都有喎。
哇，樣嘢都想食喎，乜茶味？係啊，有啊，雪糕嚟㗎喎，幾多錢啊？係啊，佢係25蚊3盒。乳豬蛋糕係有啲搞笑咯，有啲驚嚇嘅隻眼。呢隻就 cute 好多啦，呢隻越南咖啡味嘅蛋糕。嗱，呢個真係一嚿榴蓮咁樣嘅，你睇下幾靚。我哋叫一個 Hong Kong Milk Tea，榴蓮都好味嘅。跟住榴蓮嗰個咯，但係個樣就冇乜特別嘅呢個。如果要特別樣呢，就係要呢啲。呢啲個樣就呢個係 Tiramisu 咯。呢個係烏龍茶咯。呢個咪上次阿李婉華咪掟爛咗呢棵嘢咯，一買翻嚟佢就掟爛咗啦。呢個 Sunny Side Up 上次未見過喎，Sunny Side Up 係 passion fruit 嘅喎。Matcha latte嚟啦！嚟緊嘅節目呢，就唔單止會帶大家去溫哥華食嘢，仲會呢乘搭公共交通工具去到 BC 省嘅首府 Victoria 度玩嘅，仲會帶大家去一間需要出示有相證件嘅神秘餐廳度食飯。有興趣嘅網友呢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次有片出嘅時候你就知道啦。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都記得 CLS 支持下我。唔知講咩好，打個1字就 OK 噶啦。我哋今集節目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包有 cheese 味嘅牛肉包，我哋買咗呢個係4個9毫9。